翁生，點啊？好翻啲未啊？有心啦，翁生。翁生啊，個雀會係咪有內鬼啊？我諗極都唔明，佢哋點解會知道凌峰收埋喺邊度？如果條女喺邊？38，點解你話凌峰殺咗樊麗個阿媽？係樊麗講嘅。又係佢？林音，其實大家都知道樊麗阿媽嘅死唔關你事，所以封 Sir 同 Madam 都想你翻嚟先講。你得住。我終於揾到你。我啱啱想揾你，你又自己送上門。點解你要屈凌峰？如果唔係因為佢，我阿媽會死咩？如果唔係你捉我阿媽，我阿媽會死咩？所以我要幫我阿媽報仇。如果我死咗，你係咪會放過凌峰啊？我哋嘅事唔關呢事。佢嘅事就關我事。佢係你兄弟嚟㗎，點解你要出賣佢啊？係咪因為錢？錢？你有資格講呢啲嘢咩？你只不過係個僱傭兵，你為咗錢乜都做得出㗎啦。係啊，我為咗錢咩都肯做，但係我唔會出賣朋友，出賣我中意嘅人。如果你唔係幫高卓會做嘢，你阿媽就唔使死，係你親手害死佢㗎。封 Sir， 阿雪情況點啊？係啊，唔好問啦，講啦。
機餐我聽過。啱換完腎，醫生話情況就唔好樂觀㗎啦。你知毒品傷腎㗎啦，要 Yaba 3喎，好霸道嘅，真係唔好吸毒啊！醫生話頂多幾耐就抵佢自己啦，除非有解藥啦。除非有解藥。阿雪佢點啊？應該唔得啦。你唔好咁樣得唔得？阿雪而家搞成咁樣唔關你事。點會唔關我事啊？呢邊人就想搞我，先搞到阿雪咁嘅。你一咁唔冷靜，你點樣拉佢？你仲想唔想揾到解藥？梗係想，但揀事都冇，去邊度揾啊？你唔好，你要信我哋一定諗到辦法。你揾我有咩事？想揾個人陪我食飯，你唔會拒絕我個啊？我差啲就可以報仇。其實翁生講得啱，做事一定要分輕重。係咪翁生叫你過嚟？我係有見過翁生，不過唔係佢叫我嚟嘅。頭先我去交代簡事嘅嘢，翁生係咁意講咗幾句。佢唔止話你跟錯人，而且佢仲話你問高卓會係咪有內鬼。係啊，咁咪點樣？我知你好唔忿氣，但係點樣喺一個組織度生存，你比我更加清楚。最重要嘅係乜嘢？係服從啊！我唔使你咁多事。天成已經唔喺度啦，阿山又搞成咁樣，而家淨係剩低你，算係我朋友。我真係唔想見到你出事啊！我同你都一樣，而家唔可以冇咗翁山呢個靠山。只要你幫佢揾到晶片，到嗰陣你想報仇又好，點樣都好，佢一定唔會虧待你。食少少啦，你好耐冇食過嘢。喺馬來西亞你教我㗎，有飯唔食，罪大惡極。我真係唔肚餓。This is an order。有陣時我見到阿雪呢個咁錫佢阿哥，我都會好妒忌，我都會想有個兄弟姊妹可以教。凌峰，你要記住，你越想幫到阿雪，你就越振作，知唔知啊 ？Madam， 峰 Sir， 咩事啊？我啱啱睇晒裴天成啲 file，有啲咩發現？入邊90%都係 Yaba 嘅資料，仲有佢匯報 project 嘅進度。至於佢匯報俾邊個咧，我就睇唔到啦。即係而家都未揾到邊個係幕後黑手咯。Nope。呢個咩嚟？呢啲啊，呢啲似係送貨單喎。耀安工業大學。有唔妥？係個地址，
呢度寫話幾個月嚟都有貨不斷搬入去呢個倉裏邊，但係其實我哋平時會用簡氏個倉，我冇印象觀塘我哋有呢一個倉。呢個古怪，我即刻打俾300叫佢問下你爹哋先。簡生，我係 Madam 簡文生叫我嚟揾你嘅。佢點啊？冇事啊嘛？Madam 好想知道簡氏會唔會一個貨倉喺觀塘嘅耀安工業大廈？耀安係有，不過可能冇用嘞噃。咁會唔會有啲咩存貨之類㗎？唉，唔會㗎啦，成個大廈好舊㗎啦，電壓唔夠啦，又冇消防灑水系統啦，都好古耐㗎啦。有咩問題啊？我哋 check 過你公司記錄，培天城嘅最近嗰個倉，咩人都有可以所以查。你幫我同阿生講聲，要小心啲。你睇下呢個倉明明係簡氏，但啲箱上面一個我哋公司嘅 logo 都冇，你覺唔覺得有啲奇怪？裴天成都死咗啦，仲有邊個用呢個倉咧？我哋諗辦法入去睇下。好啊。唔該，咩事啊？送外賣㗎？冇叫過喎。冇叫過，唔係喎，用 Apps 訂嘅喎嗱。咩事啊？又殺雞，又松葉牌，又壽司啊，又生蠔咁，俾咗錢㗎啦喎。你都冇叫過呢啲嘢。咁要唔要啊？要，俾咗錢梗係擺低啦。係咯。唔該晒。入得啦喎。藥丸全部都一樣，淨係日子唔同。可能係試緊有啲有效藥嘅，我哋攞啲走。喂喂，起身啦！大鑊啦，呢隻。喂，着燈啦。係喎。點啊？通常乜啊？通常個倉冇料到，揾到啲藥，我哋懷疑係解藥嘅。嗱，呢隻藥同我喺晨光李浩然同我講嘅差唔多，不過嗰陣時粉綠色。其實我哋揾到呢個藥嘅時候，上邊有一個標籤，全部都係日期嚟。我懷疑佢哋試緊佢哋嘅有效日期。咁即係話呢一隻藥係新一代解藥。邊有得直接咁講㗎？攞去驗碼最穩陣。阿雪而家情況點？佢呢2日都係半昏迷狀態，血壓降得好低。醫生話
佢嘅情況已經接近危險邊緣，嚟緊呢48小時好關鍵。48小時，即係代表就算我哋拎呢啲藥去化驗嘅話，我哋都等唔切個報告出嚟。咁即係驗咗都冇用啦，係嘛？搏一搏。搏人命嚟㗎，你班同學點啊？你有眼睇㗎啦！你同我定啦。嗱，我哋揾個 high 過183嘅老同試一試，唔死先俾阿雪食。唔可以咁樣做。咁點啊 ，Madam？咁係咪睇住佢死啊？你係咪攬住樽藥過世啊？我哋根本上而家唔知道呢啲藥係咪真係假藥。潘 Sir 食咩啊？潘 Sir，我唔知啦，係咪假藥？但如果食我唔死嘅話，可能救到阿雪啊！你係咪神㗎？你有冇食過183？食你唔死代表啲咩啊？我哋冇時間啊！哎呀，潘 Sir，話咗你㗎啦！喂，唐小姐，你而家已經係簡氏主席兼 CEO， 點解仲坐翻以前嘅 office 嘅？唔知點解，我都係覺得坐翻喺呢度比較舒服啲。有咩特別嘢要我特登上嚟啊？你睇咩嚟㗎？你上次講得冇錯，翁生根本唔會信任何人。佢揾人喺德國註冊 Anti-Yaba 嘅資料。你點攞到嘅？我話晒都係簡氏嘅法律顧問，呢啲對我嚟講小意思。而家印證我講嘅嘢，咁又可以點呢？而家你同我都係坐埋同一條船，佢唔信我，對我哋好不利。我哋一直不斷咁爭取表現，做得點好都唔代表佢會信我哋。真係隻老狐狸。雖然高執會背後有好多唔同勢力鬥爭，但係香港話事嗰個始終都係翁生。你一日做唔到 VIP， 就一日都冇權力。而家要做嘅就要盡快捉到凌峰，咁我哋喺翁生面前講嘢先有力。我知，冇其他嘢，我走先。係啦，Auntie 排位我已經揾人搞掂咗，你去搞埋啲手續就得噶啦。多謝。等到上咗排位之後，我想同你一齊去上柱香俾 Auntie。你醒啦？潘 Sir，喂，你有冇事啊？冇事，好似周身冇力咁嘅。潘 Sir，你暈咗好耐啊！你再唔醒，我哋送你入院㗎啦。你頭先嘔晒白泡啊！好彩 Madam 幫你抹咋，如果唔係，你唔毒死都浸死你啊！你係咪真係 OK？唔死真係 OK 啊！我攞藥俾阿雪。你坐低先啦。哎。我知你好關心阿雪，但係你要知道嗰粒藥你食咗冇事，唔代表佢會冇事。你有冇諗清楚啊？驚險啊！喂，幫我睇嘴，快啲！
先生，你喺度做咩啊？探病時間過咗啦喎。姑娘，我肚痛啊！我企咗喺度好耐啦，見到呢個 pose。急症室喺邊啊？急症室喺樓下喎。你帶我落去啊！吓？我當緊間喎。我蕩失路啊，揾唔到啊！哇！哎呀，萬萬不得！哇，仲奸人命啊！我識咁多記者啊，你死啊！啊，好啦，我同你落去啊！嚟啊嚟啊！哇，痛死人咩？阿孫，你點啊？你冇辛苦啊？嚟啊！你試下呢個啊，幫到你㗎。啲水。會冇事㗎。哥佬，呢單 case 同之前屋村販毒案有啲相似，你揾舊嘅 file 出嚟對比下，有咩再同我講。Yes sir。仲有嗰份 report 裏邊，轉頭再講。喂，倉庫少咗啲藥。係幾時嘅事？尋晚嘅事。睇咗 CCTV 未？睇咗啦 ，CCTV 俾人破壞，咩都睇唔到。之前凌峰同嘉文生去過簡氏，呢隻好可能都係佢哋。佢哋點解要偷嗰隻藥？為咗救一個人。喂，通常阿雪點啊？哦，佢頭先食完粒藥，一開始想嘔嘅，但係而家冇事啦，瞓着埋添。咁你唔喺上面陪住佢嘅？我咪就俾啲護士講下落嚟咯。佢哋話會打俾我喎，有咩事？哎呀，你喺上面陪住佢啊嘛。峰 Sir，你食完粒藥都瞓咗10幾粒鐘啦，阿雪冇咁快醒嘅，呢度唔係多人。你翻去俾休息下先啦。我想喺度陪住佢啊！我唔知佢食完粒藥有咩反應啊！咁我陪你啊！喂，係咪阿雪有事啊？醫生話佢成晚都冇同人發作，真係狀況好翻好多添。阿雪佢仲話新嚟早餐啊。哦，咁你仲唔去買俾佢食？誒，我而家即刻上去。高 Sir，阿哥，我有啲攰，全身冇晒力喎。係咁嘅，食完最叫個反應係咁嘅。今朝醫生嚟過啊，佢話雖然阿雪毒癮未清，但係唔知點解情況有好轉喎，所以咧都要繼續留院觀察。個醫生有冇懷疑啊？冇，放心啦。唔該晒。咁你兩個傾啦，我出去先。OK。對唔住阿雪，係阿哥累咗你。聽三伯講，你好難先揾到解藥，自己又要試藥。只要你冇事，我試咩藥都冇所謂。醫生巡房，麻煩出去先。我出去先。唔該，醫生。
叔對你咁好，你點諗得下手㗎？你害死我阿媽！凌峰！范毅哥，凌峰喺邊度？我唔知啊，我問你阿哥喺邊啊？我真係唔知啊。做咩喺度㗎？你唔好再嚟騷下水得唔得啊？凌峰咧？我唔知。做咩啊？你掹槍啊？你殺咗我都唔會講㗎。三伯，你講，凌峰喺邊度？我唔知。你快啲講啊！講啊！范毅哥，你唔好咁啦。你哋知唔知你哋幫緊通緝犯啊？你哋咁做一定有事。我扶起上嚟。范毅哥接當我係親妹妹咁樣，同我哥仲係好朋友，而家點解會變成咁樣㗎？我都唔知啊，我淨係知佢唔係以前個阿頭啦。阿雪，你信我，喺封常未翻嚟之前，無論點，我一定會幫你撐住噶。小麗，你跌咗嘢？冇啊，應該唔係我㗎。你自己睇下。做咩？你連送咩生日禮物俾阿嫲都唔認得啊？你搞我阿嫲？我只係同佢傾下偈啫。我同你講，你哋玩唔起呢個 game 嘅。晶片本來唔係你哋嘅，應該要還翻俾人。係啦，我有時間嗰陣會再去揾下你阿嫲㗎。咦，小麗，得你一個嘅？係啊，豪仔佢哋有啲嘢要做。你嗰邊搞成點啊？點啊？想過嚟幫手啊？嚇？幫你買奶茶、咖啡就得，呢啲嘢我點識啊？唔識咪慢慢學咯。嗱，呢個保安程式咧，肯定係世界頂尖級嘅高手寫嘅。如果我搞得掂嘅話，一定大把大公司爭要請我。不過我都係中意做警察多啲。嗱，你見到啲程式咧，一路行緊咧，其實喺度解緊嗰啲曲㗎。你攞翻出嚟啦！冇啲晶片我開唔到工啊，大佬。唔係啊嘛，你攞翻出嚟啦！咁即係點啊？做咩啊？通 Sir，張晶片唔見咗，我懷疑係小麗偷嘅。我冇啊！唔係你，仲有邊個啫？我去咗廁所翻嚟，張晶片就唔見咗啦。我頭先都係出咗去打個電話。如果你哋唔信，你睇我手機。咁你可以一路講電話一路撻嘢噶嘛？我真係冇啊，風 Sir。咪住先，呢度得你兩個，公平啲講，你兩個都有可疑。你唔係幫住佢係嘛？我講公道説話啫。好啊，我問你啊，頭先你做咩鬼鬼祟祟喺度問呢問路啊？
小麗，你係咪有咩瞞住我哋啊？冇。大家一家人，有咩開心見誠講喎。你望住我，講。講啦，小麗，我唔想連我都懷疑你啊。係啊，我都唔想屈你啊。阿頭，范麗威脅我，叫我幫佢抽個晶片。如果唔係對我媽不利，我有諗過，不過真係冇做到，我真係冇啊！又係范毅。發生咩事？范毅要挾阿小麗偷張晶片，有張晶片唔見咗。係大啲，佢啱啱落咗去。係咪你偷咗塊晶片？你知唔知道塊晶片係我嚟㗎？你點解要出賣我？我唔想出賣你㗎。你哋要我偷塊晶片，如果咪對付我屋企人，所以你就選擇幫高咗。你覺係，我攞翻張晶片啊！好，咁拎塊基地先，我都翻去。咩料啊？你係凌峰啊嘛，有人揾你。你走！咪用啊！咪用啊！睇人啊！
OK， 大天，定住啊！邊個啊？即刻幫佢止血。係咪先啊？冇嘢喎，小事啫喎。你仲話小事咁多血？亂亂真冇事㗎啦。已經係咁緊張㗎啦。啊，咁 Madam 不如咁啦，你幫我拎件衫去洗，咁啊費事一落到街成身血喎。查林啦，快啲啊！食牛蝦餃先講。我叫你刮嗰兩個人到而家都刮唔到，你點做嘢啊？仲吹到自己咁把炮，我諗都係揾其他人搞啦。阿潘 Sir， 古語就有話三軍未動，糧草先行，你有冇聽過啊？上次咪俾咗錢你咯。齋企又刮唔到油嘅，阿 Sir。我啲僆啊，行到鞋都爛晒，幾陰功啊！你知啦，佢哋又唔係咩公務員，買鞋 cap 唔到數噶嘛，係行得慢啲，係冇咁落力噶啦。嗱，而家你想買乜鞋都買到啦。今晚大家落力啲，知唔知？係啊！我收到你喎，佢哋喺油麻地。你都係揾多幾個醒目嘅僆仔，唔好成日用呢班廢柴。揾人係好簡單啫，有錢就 OK 啦。你有本事嘅就揾多啲人嚟，錢唔係問題。Yes sir， 我保證今晚好似維園行巴士咁多人。我唔理佢哋生定死，今晚一定要揾到佢哋。就得㗎啦。唔該晒。你做咩事啊？明峰？心。我哋仲可以去邊啊？點解世界咁大，好似冇容身之所咁嘅？做警察係咪咁㗎？你後唔後悔？你呢？我好後悔，我後悔點解我要堅持拉高場會啲人。如果我唔係堅持嘅話，丁水唔會有事。
而你亦都唔使幫佢揾解藥。如果唔係我堅持嘅話，林欣唔使帶，佢唔使帶飯嘅媽咪嚟救你。咁晚田唔使死，跟住飯係唔使再坐落去。我覺得你嘅執着冇錯。如果執着於維護正義係錯嘅話，我同你一齊錯。靜靜地抱緊，不懂得你的心，你我不必陪襯，默默地轉身，兩顆心在陌生，親密似幻覺，迷離撲朔，我不要弄真。怕入戲，角色抽不出知覺迷失，一直努力忘記你，當一切未發生，日出夜轉，轉不開。